約哭大家有消息喺2017年2月20號夜晚8點嘅時候，有一套處境劇正式開始佢嘅第一集，自此就一發不可收拾，就咁樣迎來佢長達9年幾嘅處境劇生涯。喺呢9年幾當中，佢都曾經有過幾個美譽，就例如係史上最長壽嘅處境劇，史上換過最多 MV 嘅處境劇。冇錯，佢一套劇就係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。冇錯，所以今日就係要嚟做關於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嘅劇情評價。同大家玩啦，咁今日主要係做呢3樣嘢嘅，係一啦，分別就係我對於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嘅評價啦；二就係想同大家講下我對於衝邦戀嘅戲外事件啦；三啦就係講下目前3代同堂我對於佢嘅評價啦。好嘅，咁可能大家都會有問題，就係點解我唔會講埋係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入面嘅故仔啦，或者係劇情啦，咁就梗係唔會講啦。喂，大佬2000幾集，你覺得我可以喺1集之內講晒咩？我份稿我打到出年我都未打完啦。好嘅，咁所以為咗證明啦，當中嘅人物關係線係有幾個複雜，下都係會去引用一段向東張 Plus 嘅訪問啦。嗱，佢同佢係 X 嚟嘅，跟住佢同佢係 X 嚟嘅，咁我同佢係師傅嚟嘅，咁佢曾經咧以為暗戀過我嘅，咁呢個係我仔嚟嘅，但係佢哋兩個咧中間又好 buddy 嘅，明唔明啊？明未？所以咧，我都係諗住開一個全新嘅系列，叫做《開心速遞人物誌》，嚟到講下對於《開心速遞》入面嘅一啲人物嘅睇法，而觀眾你哋都可以喺下面嗰個留言，同我講下你諗住要我講下邊一啲嘅角色呢？咁就我唔使做咁多嘢啦，短時間之內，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就開始講下我對於呢一套劇嘅睇法先啦。咁我對於處境劇嘅評價方式都有3種嘅，一啦就係角色有冇人格分裂，二啦就係伏線有冇收回，三就係劇情有冇重複度啊。而呢一度都係有分喺趴數嘅，就係1到100。咁我都係會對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嘅評價分3個階段嚟到講啦。第一階段即係1到1000集左右，當其時可以話係神回較多，劇情亦都比較優秀。呢個時候完結嘅話，《開心速遞》絕對係可以成為一代嘅神作，最渣嘅都係可以做到佳作。而第二階段啦，即係1001到2000集左右啦。呢個時候啦，神回嘅數量就開始變得越來越少，越來越少，劇情就慢慢變。開心速遞呢個完結點樣都仲可以勉強做一個佳作嘅，但係啦喺呢個階段都慢慢出現咗一啲嘅問題，就係洪心如啊、George 王國啊、TT 啊、朱天梯呢啲經典嘅角色都慢慢走啊，走嘅。好嘅，咁第3階段即係2001到2868集，呢個時候神回嘅數量已經係好少㗎啦。基本上以前可能10集有9集係神回，而家20集得1、2集可能先至係神回嚟咋。相反啦，就係變成係平回甚至係垃圾嘅劇集就變得好多啦。不過都有好消息，就係臨近 ending 嘅時候都係有好多嘅神回頻出，但係有個壞消息就係結局啊，好潦草啊，好潦啊！而呢個時候咧都係有好多嘅演員，例如頭皮啊、面由書蟲啊走咗，但係都有好消息就係嚟咗一啲新嘅演員，例如湯圓啊、鐵手佢哋啦。而呢個時候啦，劇集嘅質素都係越嚟越差。而且咧喺一啲特定嘅橋段，例如回憶啊，回憶嘅畫面都係以一個黑幕嚟做一個背景啊，黑色啊個背景黑色啊。而佢哋亦都唔係特登請個細路仔翻嚟演嘅喎，而係啦，工業佢細個嘅時候唔係請工業細個嘅童星嚟到做嘅，而係要工業笠套細路仔衫。就扮佢細路仔嘅時候，哇大佬啊，有冇嘢啊？喂，工業會唔會救佢哋？喂，
即係咁樣就令到我覺得喂劇集嘅製作越嚟越差啦。呢一個就係我對於《開心速遞》1到3嘅階段嘅評價啦。合到細路仔手，我笑陣先啊，唔好意思。好嘅，咁至於啦，啱啱咪講過嘅處境劇嘅評價方式有3種啦。咁至於啦，我而家嗰3個好啊，又中咗幾多 part 咧？咁首先係角色有冇人格分裂，有70%。例子啲 Bonnie 啊、譚玉英啊，就係一開始佢嘅裝扮係完全唔會符合譚道德同埋譚何玉儀嗰一套噶，係完全唔會符合噶。咁之後啦，咁就無啦啦就話佢一個好專制嘅父母嘅，其實係好講道德嘅佢。喂大佬，唔係如果佢真係有個咁專制嘅父母，咁佢嘅父母會俾佢着呢一套嘅。仲要咧，黑 Bonnie 佢着嗰一套裝扮嘅時候，佢嘅父母就已經開始出現咗啦。好之後先至要安仔帶佢見家長，跟住就無啦啦話佢嘅父母係好講道德㗎。哇咁勁！即係你個父母嘅專制係有時限㗎。好嘅，咁第二部分咧就係伏線嘅收回30%，呢個我覺得係最好嘅。嗱，而且例子亦都係好少嘅揾到，好多係好少嘅例子咧，就係風少啊，佢一開始係俾車撞啦，但係究竟係邊個揸車呢一個問題啊，就係到大結局啊，都係冇講過㗎。咁所以究竟係邊個撞呢？我都唔知，係大房、二房定係三房人做嘅，我都唔知。好嘅，咁第三部分就係劇情嘅重複度啊。85%，呢一個好嚴重，非常 very 係咪 very 啊？非常之嚴重啊！嗱，呢一種情況喺第一、第二階段咧都仲算係冇咩嘅，即係好難揾到。第三階段最嚴重啊！講真，基本上到咗第三階段嗰啲劇情過多一日得一日，基本上睇完哇〜我都唔知我自己睇咗啲咩，淨係得啖笑咋。外星人？時光機？記憶面㗎？乜鬼嘢嚟㗎？哆啦 A 夢嚟啊？咁基於上述嘅情況啦，我都會係俾個評分嘅。首先第一階段滿分10分，我會俾8分。咁第二階段啦。滿分10分，我係俾6分。咁第三階段啦，滿分10分，我係會俾4分啊！哇，每況愈下。咁所以平均嚟計啦，我回家之開心速遞係嘅總平均分咧，大約就係6分，6/10，6分。咁唔知你哋對於我回家之開心速遞嘅評價係點呢？你又會俾幾多分呢？第三階段你又會去呆咗啲嘢呢？咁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講嘅。聽完啦，我對我回家之開心速遞嘅評價，咁我又有一個問題想問你：你係咪安邦粉？如果你係嘅話，你對於第2864集安仔佢最後決定放手，你又有啲咩睇法啊？冇錯，係2864集啦，安仔最後決定放手，都唔會再話追求 Bonnie，咁所以呢一個行為就令到一啲安邦粉啊不滿啊，就令到一啲較為偏激嘅安邦粉對衝頭不滿啦，甚至係要求要出埋個番外篇，令到安仔同埋 Bonnie 再一次拍拖啊！咁嘅話，我都係諗住喺度講下一啲我嘅個人睇法啦。首先就係我覺得啦，安仔啊，佢喺最後呢一個可以話係優秀噶啦，係啊，真係優秀噶啦，係啊，喺 ending 嘅時候佢先係真正意義上咁樣成長咗，識咗咩叫做放手啊！而且咧，如果佢最後唔係放手咧，我覺得嘅話，甚至啊，佢真係乜嘢都冇成長過噶。我講真，咁其次啦，都係要俾一啲真係覺得衝方唔得嘅人講咧，其實咧真正決定成個故仔嘅走向咧，應該係編審。所以就算你哋要鬧㗎，你都係要鬧編審嘅。講真，
我真係唔明白點解要鬧葱頭咯，關葱頭咩事啊？喂，大佬，而家係個編審，佢係決定古仔嘅安排嘅喎，你哋就算要鬧，你都係要鬧個編審咯，所以關葱頭咩事呢？好嘅話，我對於葱幫事件呢嘅睇法就係咁多啦。咁你又會唔會覺得安仔最後嘅嗰個放手係好垃圾？定係你覺得安仔嗰日嘢係真係成長咗呢？亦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講㗎。好嘅，咁跟住落嚟，我就要講下我對於三代同堂目前嘅睇法。嗱，我都見過有啲人係喺三代同堂嘅劇集嗰度下面都留言話咩？話我開心速遞啊！話我開心速遞係，但係我一律都係建議啲人，呢個世界上係一樣嘢叫做舊片重溫㗎嘛，你翻去睇翻開心速遞咪得咯。咁就唔好喺下面嗰度留言，仍話咩話我開心速遞係，即係講真啦，咁樣嘅話你只係會令到人哋覺得厭煩咋。而且三代同真係播咗㗎啦，開心速遞 past tense 嚟㗎啦。好嘅，咁呢度我都係講咗。咁跟住就要講下我對於三代同堂嘅評價啦。首先啦，我覺得三代同堂目前嘅劇情方面都係覺得 OK 嘅，OK 啊，唔錯啊，唔錯啊。而最近嘅劇情先至係覺得係慢慢進入咗一啲嘅步伐啊，唔似你頭嗰一兩集真係覺得好垃圾，但係都係覺得慢慢最近變得有少少嘅進入步伐嘅喺呢個階段啦，係好睇咗好多嘅。咁就千祈唔好有啲網民喺度打定輸數，話啲咩好難睇啊，話我開心速遞演技方面，我淨係一個要求啫，唔好似背誦咁樣啫。但係我睇完第二集之後，我先覺得叫你食個鹹水角，係時候禮尚往來，買翻10件8件。我喺度都係希望啦，吳若希小姐嘅演技可以變得好啲啦，唔該，求下你。隔離嗰個妹妹仔都好過你啊，講真。咁第三咧，戲劇係嘅製作啦，喺今次嘅戲劇製作可以話引入咗大量嘅 AI 場面啊。咁都係有一個嘅優點同埋一個嘅缺點嘅，一就係啦，喺更多嘅場面咧都係有一個背景，唔會淨係得個黑幕㗎咋，唔會淨係得個黑幕㗎咋。OK，咁缺點啊就係好假啊，好假啊！喂，我真係一眼睇過去，哇 AI 整啊，唔係，真係一眼就知道係 AI 整㗎啦。唔信嘅俾大家睇下，眼望過去 AI 整嘅喎，真係可唔可以整得好少少咧？但係咁樣都好過黑幕嘅。好嘅，咁我對於呢三代同堂目前嘅評價就咁多啦。咁唔知道啦，你對於三代同堂目前嘅評價又係點呢？亦都歡迎喺下面有留言同我講㗎。中意呢條片嘅同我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，咁我就會有更多嘅動力嚟有更新嗰個開心速遞人物誌㗎啦。咁今日就到咁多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